呢邊呢邊，係佢話佢隻左手有少少痛啊，醫護同事。OK，先生，係你冇事啊嘛冇乜事啊，係隻手好似跌出嚟嗰陣撞親。 ？OK，你第一日翻工啊係啊， ？OK，有架咩喎？咩啊？有架扶老馬邊度？嗰邊咯，走緊啦。哇！嗰架黑黑地嗰架，淨係左手痛，而家兜緊過嚟啦。冇啦。係啊，冇啦。帶唔帶備啊？喂，驚！上車先睇。咁斜睇唔到前面有車。小有心啲有時有啲嘢唔係扣咗安全帶就冇問題㗎。明白啊，安全帶嗰個唔係萬能暗車。嘅。喂，嗰個係咪大 Sir 架車？係啊，閃燈燈㗎呢件。點解佢要閃燈嘅？佢唔係嚟捉我啊？應該唔係佢嚟關心下同事啫，冇乜嘢嘅。邊埋佢？佢炒車，點解佢？冇留安全帶啊！佢有啊，有啊，少少擦親咋，少少擦親咋。佢揸得好恐怖啊！救命！唔好意思啊。努力啊，加油！加油啊！明白但係要咁樣㗎啦。你幾個啊？同你講，小海會唔會調一調你車好啲？可唔可以買定果籃啊？如果係嘅話，我想食呢個火龍果蝦蜜瓜。我唔想變黑人喎。喂，講起黑人，黑人應該唔會嘅。你哋要唔要去探下國要去瑞啊？ BBQ 先會變黑人。係啊，BBQ 先會。我想食果籃咋。要唔要處理咗嗰架車先？係啊。其實應該都要㗎啦。咁你哋處理啦。我去，你去。你係咪啱啱係咪做緊嘢？可以係啊，啱啱追車去支援啊， OK，所以開快咗，然後落車嗰下睇唔到前邊。 OK，真係㗎。係嘛？問下都。啊，醫護哥哥要搞幾耐啊？佢。搞掂啦，我嘅上車。上車走啦。 OK 上 OK。車。心激動。唔夠啊？夠啦，唔使咁激動嘅國瑞。點啊？有冇覺得好啲啊？我諗可以同你隻抽大會。同我隻抽大會添啊！係啊，好有自信喎你。梗係啦，你見我啲皮膚啲紅色都退晒，好黑添，咩意思啊？好多疤添。係咁嘅咧。咁就今日出得院嘅啦。不過咧，出院之前我哋做個第一次嘅物理治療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咪同你隻抽啊？梗係唔係咧？隻抽留翻你好翻，我再同你隻抽。可惜，我驚你唔夠諗住我打啫而家變咗黑色咧，我啲實力會勁啲啊！做咩？你以為嗰啲咩拳王係你啊？咁你 O 唔 OK 㗎？OK 又有冇衫着啊？你梗係抄下先。睇下你有冇衫擺低咗。有啊。冇褲啊？冇褲啊？咁樣得唔得啊？唔係我抄到啦。咁咪最好啦。有冇鞋啊？皮鞋好似唔方便喎，做物理治療。係啊，其實着西裝都唔係好方便㗎啦。你介唔介意啊？如果你唔好着衫住。Smart casual 啦。好啦，唔着啦。我鎖晒出面啲門，等下唔好入嚟。我咁大隻。係啊，好大隻，好黑啊！OK 啦，咁我哋簡單啲啦，跟住我慢慢行啊，一步兩步咁慢慢行，費事你啲皮膚太緊咧，你一太大力一扯咧，扯開咗咧，就前功盡廢㗎啦。咁就扯㗎啦。你想跑添啊？唔係喎。攞翻塊板出嚟先。我會陪住你慢慢向前行嘅，定係你想行跑步機啊？都係唔好啦，你而家啱啱開始，遲啲再跑。想隻抽啊！冷靜啲啦，你係咪燒壞咗個腦啊？唔係啊。好咧，係啦，慢慢行啦，嚟，
向我哋慢慢行到個櫃度，再來回行呢？有咩唔舒服就出聲呢？有啊，我想揼你。我叫阿紅米翻嚟啦，都係。眼超超嘛，對眼唔舒服。唉，我哋慢慢行啊。使唔使 call 人嚟陪你啊？睇住你做物理治療啊？唔使啦，冇着衫喎。咩情咩人冇情人 call 阿希 Sir 咯。 What the fuck， 佢唔撚係我情人。你再嘈啊，真係揼你嘅。唔係啩？你而家冇翻緊工㗎嗬？有啊。咁啊，咁你算係咩啊？你唔錯唔錯，我哋行多2轉。咩啊？你講咩話？你好似成隻芭比，你做個動作好似芭比。喂，呃唔呃到人先？我好鬼似阿 Ken 啊，你係咪？呃到人啊嘛，係咪？喂，算啦，放你走啦。我應該喺沙灘咧，着住沙灘褲咧，就真係染翻個金毛就阿 Ken 嘅。開張唔使開單，我俾啲止痛藥你啦。如果覺得痛嘅話就食啦。咁要同你隻抽先知喎。你建議我坐車定揸車？咩啊？你建議我坐車定揸車？坐車定揸車？坐啦。好啦，咁你車我啦，今日跟你啦。你真係燒壞咗個腦啦，睇嚟。咩料啊？咩料啊？係啦，着翻衫啦。使唔使 call 人嚟車你走啊？我諗我自己 OK。你行路走啊？唔係啊，有 call 台噶嘛。咁就得啦。喂，揾唔揾到我對鞋？揾到你對鞋。揾到啦。使唔使俾個口罩你啊？點解啊？咁型仔喎依家。Okay. 我好中意呢隻膚色喎。古天樂，我嗌你芭比好定嗌你古天樂好？都話姜浩文啊。姜浩文啊，好啦，我係姜浩文。撞爆你！我哋爭個擂台咋，如果有個擂台就可以玩到噶啦。呢度咯，呢度都冇界線。哇！喂，不如咩啦？撞反咗個就輸啦！哇！屌，好嘛？哇！你擺咗，差啲反，我反咗咩？我冇啊，冇。哇！我哋睇，記得扣安全帶啊！係喎，唔記得我冇扣安全帶，因為會飛出嚟啊！我唔知啊，扣定先啦。哇！我真係諗住買喎，好撚好揸喎。哇！你撞啊！睇你哋玩掂啊！跟住一齊玩。但係我哋要揸翻去泊車喎。哇！撞到人啊！喂！阿玲玲，你做乜撞佢啊？碌下添，有冇事啊？梗係有事啦，仲痛過頭先俾個男人打。哦，玲玲你大鑊啦！損晒啦！唔關我事㗎，有人撞到我，跟住就咁啦。邊個咁衰啊？係咪你啊，倫？咩事啊？損晒啦！我車禍現場啊！呢位小姐係冇需要記者會唔會俾車撞啊？我哋翻去俾我。我連邊個我攞住部 cam 遮住咗，連邊個撞我都唔知啊！冇錄低。哎呀，哇，起唔到身啊，好腳軟啊！真係唔係啩？斬啦！係啊，真係有啲腳軟啊！哇！哇，唔得啊！我真係左腳有啲痛啊！真係大鑊啦！阿倫抱下人啦！救命啊！使唔使我扶一扶你啊？我帶你翻醫院啦！喂，好啊！等陣先，唔係等多醫院等多25秒，我未試駕完。咁我趴住一陣。我踩單車車你翻去啦。好啦。你睇住記者妹妹啊！你咁樣揸黐線啊！踩單車車佢翻去啦咁。係啊，冇車咯，我哋都。喂，進寶你係咪有架快啲㗎？
我有啊，我唔係，但係哇！哇！係咯，阿我係內內你好大力啊！你攞，係㗎，誒，我 OK 啦，你放低佢啦，我帶佢翻醫院啦。好啦，得唔得啊你阿倫？哇哇！哇！你想破啊？嗯，喂，你行好衰開啦！噶，好衰噶，唉，真係唔好咁大庭好上癮廣眾之下啊嘛都係內內抱愛好啲啦，係咪啊？哇！你我陣間買咗單車啊？唔係啊，進寶，進寶，你揸我架去醫院啦。攞啦！呢架快啲啊你攞住！先呢個快好多。哦，好痛啊！隻左腳。 OK，頭先你見唔見到發生咩事啊我？見到啊，我望住另類炒埋嚟。唔係啩？係啊，如果係另類嘅話，又怪唔到佢喎，誒坐又穩啲啦。怪佢又唔係咁好意思喎。佢應該都唔小心嘅啫，佢玩得好入神。我話你哋玩一單車就出一次事，我覺得好唔好禮啊！ OK 唔係單車啊，係輪椅啊。佢哋仲話買喎。係咯，阿石師傅好有興趣喎，你要唔要買啊？咁你唔係試完咩？係啊，但我想買 Tesla 多啲，唔想浪費啲無謂錢啊。哦，你呢個觀念非常正確，我非常贊成啊！係啊，買咗定第一個車嚟㗎啦。好啊，等住㗎啦，睇下爹哋買先定係你買先？咁一定係佢啦。唔知㗎，爹哋都成日唔翻工，同埋爹哋話第一部送俾我㗎嘛，雖然唔知佢係講真定假。唉，你爹哋咁高人工，聽聞佢都唔翻工嘅。都佢翻一次工，可能等於我翻幾日㗎嘛。咁就要睇下點啦。不過我相信你可以嘅，你日日翻工㗎嘛。係啊，好勤力㗎，但係揾嘅錢唔多嘛。你而家介唔介意講下你而家幾錢人工啊？好似講過喎，係咪啊？你千五你2000幾啊嘛。我2000咯。係咯。係嘅。浸過鹹水啊嘛。唉，我都浸過鹹水喎，但係冇得升職，冇得加人工。你嗰度太多人競爭啦，我嗰度得我一個自己同自己競爭。咁你可唔可以幫自己升職嘅？咁又唔可以喎。呢個係總編嘅權利嚟嘅喎。你做總編啦。我只可以幫總編請呢個實習記者嘅啫喎。到啦，你要我抱埋你入去定係放低你得啦？咁梗係要啦！你頭先見唔見到我行唔到路啊？唔係喎，我都要放低你，我要換衫。好啦，咁我喺半日人工就冇咗啦。我頭先冇開單俾你喎，係咪？但係我收到單喎。唔係，我開少咗張單，即係我 total 要開2張，哦跟住我俾咗2000蚊你，收唔收到2000蚊啊？應該收到啩？你今日啲藥費我俾啦。咁好，但係唔係你嘅錯喎。唔緊要咧。OK 嘛？有冇好啲啊？有啊，好好多啦。咁啊但係趌下趌下咁咯。你聽日再翻嚟醫院望下啦。好啊，一定要啊！我又要變翻做 Doctor Strange 出嚟。你做咩整個咁嘅碌啊？冇啊！嗰日突然間冇嘢做咧，咁啱喺三浦啊嘛，會執下襯下衫咯。本身襯咗一套正常，跟住襯下突然間見到嗰條頸鏈，跟住我心諗好似可以，跟住我換咗套咁嘅衫。你喺度人外有咩啊？嗰啲咩啊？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喎。係啊，卧虎藏龍添啊！你點估得到啊？玲瓏可以一拳打暈我先得㗎？係咯，哇！咁玲咁我以前有瓏練過㗎嘛。空手道啊！玲瓏到場，如果嗰陣時喺現場嘅話，真係1-2拳就可以幫你哋，你連三下都唔使捱喎，可能。係啊，可以，今日2個暈低咗你已經。係啊。哇！邊個嚟㗎？哇！做咩事啊？你好似要睇佢啊？你好似要翻工咯喎。哇！哇！做咩還？突然間咁多人做咩啊？還原到啦！
還完到啦。冇還啊，冇還啊。我你買咗架喺醫院到你個還頭盔做咩電動除咗？輪椅咩？咁你架電動輪椅咧？我哋試嘅時候發生咗好多意外，全部入晒醫院啊。係啊，咩意外啊？你個粉紅頭睇唔到啊？有人俾輪椅撞低咗。咁撚大鑊！俾你睇下。吓？邊個輪椅撞低佢啊？哇！你唔好咁講嘢，邊個輪椅啊？記者邊個揸們都好傷㗎？心㗎。邊個揸？邊個邊個揸揸？咩我好傷心啊！有人話用豆腐做喎，一撞又冧喎。咁咪係咪讚我啊？即係係啊讚緊豆腐係你啊白係啊，又滑係又㗎嘛白又滑係咯又佢點解要喊咧咁樣？係咯。啊，算啦，咁算啦，當邊個喊啊冇講過咧。你頭先咪問我咧，邊個喊我入咗咩教邊個嘅？係啊，你想唔想知入咗咩教？想知啊？不如你企去中間。呢個咪陳 Sir 啊？企喺中間啊？係啊，你咁企喺中間啦。優利啊！佢問跟我啊，嚟嚟啦嚟啦。吓？但我唔想入教喎，我淨係想知道咩教喎。多啲咩？多啲咩？喂，心咩啊啲，心啲，好恐怖啊！做啲咩？做咩啊？師傅行過，準備好音樂未啊？音樂未啊？揾人準備，快啲準備，啲準備啊！準備音樂。事啊？咩事啊？發佢生？入咗我哋嘅，你要加入我哋啦。佢入咗我哋嘅籠入邊啦，已經。OK，我已經 feel 到人準備咗音樂。準備，哇！呢個咩星啊 OK，OK 1、2、3、4、5、7個星啊！訪問下你哋啊！得到主嘅庇佑，得到主嘅庇佑啊，會即係減少受傷啦，定係升職加人工啦，定係點啊？工作順利啊，一切安好啊。不過你哋今日工作又好似幾順利喎，真係。咁我係咪咧加入咗之後咧就唔會受傷噶啦，唔會俾啲奇怪嘅人打噶啦？只要你相信就可以嘅。只要我相信啊。係啊。咁醫院係咪要開放嗰個教堂出嚟啊 OK 完，係啊，完㗎啦。禮成，禮成啊！禮成啊！禮成，恭喜你成為全新嘅唔同啊！恭喜你，你唔同咗啦。好咁可唔可以形容下我有邊度全新啊？全新啊！你心靈上邊，心靈上邊、精神上面啊？係啊，同你咁即係我變咗弱智啊？定係咩啊？你可以咁理解咧，都算係一個全新嘅你嘅。都算係全新啊！咁啊，麻煩會費啊，每位36000啊，一陣叫交啦，好。係啊，我哋啊唔該我打個999先啊。係啊，阿 Sir 喺度，有咩幫到你？有咩幫到你？我想報案啊。我對於你嘅案情唔太清楚喎，可唔可以講多啲詳細嘅資料？就係咧，我喺醫院咧，突然間有班人咧圍住我，跟住叫我話咩蓮花清瘟教啦，然後跟住話咧入教咧要俾佢哋圍住嗰班人咧，每位3萬6啊。咁啊，小姐你有冇接受呢個儀式？佢哋逼我接受咯。哦，咁你有冇即時拒絕同埋離開咧？我離開唔到啊！佢哋封住晒啊！咁你有冇配合佢哋啊？配合佢哋啊？有配合嘅地咁方。我驚唔配，我都有嘅。有我驚我唔配合嘅話咧，會佢哋我唔知我會發生啲咩後果噶嘛？咁樣好難幫你喎。吓唔係啩？我想講，我唔係自願噶喎。我呢個角度望住取 Sir，佢戴頂帽咧，睇唔到隻眼呢，就好陰濕。有啲幕後主導 feel。你打甩我頂帽啫。哇，好驚啊！我可唔可以向第二個阿 Sir 報案啊？你好，我冇戴帽嘅。係啊，你冇戴，佢都係將個 case pass 翻俾我嘅啫。你好，我冇戴帽嘅。你頭先都聽到我嘅口供㗎啦，係咪啊，阿 Sir？唔好意思啊，阿 Sir，可唔可以問下你叫咩名啊？好似第一次見你啊。哦，你好啊，第一次見我㗎啦。吓，我唔係第一次見你。係啊。我記得啦，好耐以前你話咩掉咗環頭嗰個啊？係啊。哦，可唔可以交換翻個電話啊？我以後好多人會呢度睇。呢度交個錢先啦。係啊，交咗錢先啊。交個錢就可以交換電話嘅咧。啱啊。哇，阿 Sir，你個電話號碼值幾多錢啊？3萬6啊。
36000啊！係哇！可能美登唔該，我可唔可以轉個阿 Sir 報案啊？哦，轉左右兩個都得，我而家左右身旁兩個。哦，好。啊，阿希 Sir，我好似比較常見你啊。我頭先咧俾一堆咧叫自稱咩蓮花，哎呀叫咩啊？蓮花清瘟教啊！蓮花清瘟教尊啊！重下我哋嘅教名。然後跟住又話要我逼我入教啊，然後跟住收我每位360啊，唔係36000啊。然後跟住嗱，仲有一個阿 Sir 啊，話佢交換電話要36000先可以交換唔到電話啊。咁你有冇俾錢啊？冇啊，冇啊。咁你冇攞到電話喎？係啊。你冇攞到電話，好難幫你做到嘢啊！我而家備咁你要案過嚟喎，問我驚我攞電話啊有人受騙喎，你要過嚟問我攞電話咧，係啊，我驚俾人受騙喎，價值36000蚊。受我先唔落答你啲黐有冇即線。時報警啊？而家咪報緊警咯，開咗光啦嘅喎個電話好 number。咧，係啊，阿開個 Sir 你都光嘅喎在場電話噶嘛？開個光啊！我哋蓮花清瘟神開光。我想問你哋會唔會有咧分咩12生肖啊，定點樣嗰啲啊？一家親嘅喎。一家親啊，即點解要做係二類啊？二類啊，二類啊做二類會有咩好處啊？未做完職之冇事啊前你就係二類啦，做完之後你就係咩啦？一家親。哦，然後跟住有新嘅人加入，你哋就好似我頭先喺中間咁樣啦。係啊，哇！之後你就會喺出邊轉。我想問阿創 Sir 同郭 Sir 知唔知道呢件事啊？佢點解要知道啊？係啊，我哋啲可能佢哋就係冇啊，你哋中間唔係啊，你可能佢哋高層都可以呢邀請佢哋噶嘛？每可能位佢就係每個人教主都可以，其實每個人可以佢哋就係信奉唔同高層唔同教可能係高層咧，唔係，咁你哋唔邀請佢哋？你又知佢需要我哋邀請？咁啊，我幫你哋邀請佢哋咯。可能佢唔係啊入咗我哋 I 入 mean- 過咧。佢早過我哋噶嘛？可能係啊，哦，即係，我明你哋意思啦，即係可能佢哋已經係你哋教嘅高層咁樣，係咪冇錯，所以話高層啊嘛，咪直話。哦，明白啦。咁我聽日再詢問下阿創 Sir 同郭 Sir 啦。係啊，我要我想問宗教使唔使登記註冊嗰啲噶？好似嗰唔使啊啲公司咁樣噶？唔使嘅，唔使噶。唔使嘅。啊，咁你講就係㗎啦。哋自稱咩就自稱咩噶咯喎。我嗰日去上水行街，見到有人有條埋我愛耶穌，等陣揾件差唔多類別嘅衫俾你着。有衫着添，有冇名牌嗰啲啊？哦，蓮花清瘟教，哦，淺啱啱晒藍色嗰個仲要係嘛？白底白色藍字字啊，白體藍字。係喎，阿新成員要唔要接受聖水嘅洗禮？邊度有哇，聖想水啊？睇喎！大家準備，大家哇準備，大家整埋。哇，好驚啊！喂，都未掂到啲水，做咩啫？係咯未仲準備嚟，緊啊！做乜嘢啫？熱翻身先啦。哇，好核突！好大嚿喎！喂，未得啊！未得啊唔使未得啊你覺得好結喎。未受洗啊！你要成塊面浸落去先成㗎，塊面都係咯都未微咩？未得，大驚流小汗怪呀係咯，真係啊！喎。我俾10秒，唔係我俾3秒你哋啊！嚇， 3秒啊，3秒唔真係夠㗎吐噶咯一唔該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唔可以我想問咧，醫院有冇沖涼房有啊，啊？跟我行啦，好啊好啊，我呢邊要洗下。呢邊。禮食。佢哋啱啱嘅行為唔代表我啊，但係你有一齊嘅喎。我冇做啊，但係你入唔係嚟啦。喎，你有加入過咩蓮花清瘟教喎？我咩都唔知。係我洗下塊面先啊！你洗完話我知啦。而家個皮音濕晒啦。喂，出翻去喂，你哋做咩啊？你哋做咩啊？我哋警員嚟嘅，我哋警員嚟嘅，出翻藍翻塊閪牌，出翻去啊！喂，出翻，藍翻塊閪牌。做咩啊？呢度喂，做咩啊？懷疑有呢個淫褻案啊？
任薛安。係啊，佢係咪任牌先？警察啊？做嘢啊，唔好讓開。可唔可以聽日先查啊？我好好啊，眼瞓聽日先喎。查啦咁。走啊走啊！早唞啦。早唞啦。你喺邊度瞓啊？我喺度瞓啊。好啊，早唞啦。你要翻去啊？哎呀，死啦！我點翻去啊？定係你喺度瞓算啦？好啦，我喺度瞓啦。有冇地方可以瞓啊？定係我瞓 lobby 啊？我瞓 lobby 算數我啊。租間私人病房俾你啊！我驚出唔翻，我都係 lobby 瞓算數。早唞啦。早唞咧，小心啲啦。好啊。澄清多次，佢哋嘅行為唔代表我啊。我諗下啦。嚇唔係啩？我覺得你好有可疑啊，相當有嫌疑啊。我行開咗㗎。但係你一開始冇行開喎。佢哋越後嘅嘢越嚟越奇怪啊！你都覺得奇怪咧？但係點解你唔幫手阻止咧？我想阻止啊！佢哋攝咗喺我面前啊！我隔離嗰兩個。即係但係你冇作出呢個行為喎。我冇作出呢個行為。係啊，你冇作出呢個阻止嘅行為。我有啊，我嘗試咗㗎啦。我隔離嗰個係邊個啊？石師傅啊，同我右邊嗰個唔知邊個啊，攝咗我面前啊，我都入唔到去啊！我想抱地走㗎啦。順住你先啦。啊，咁咪最好咧。好啦，早唞啦。早唞啦，拜拜。拜拜。